大家好，我係 Henry 啊。我而家就嚟到何文田站。咁以前市好嘅時候咧，好多時買港鐵站上蓋嘅大型發展項目咧，都可能會一期買貴過一期㗎。咁所以嗰陣時好多人都會同你講話唔好諗啦，有買咧就快趁走啦。但係去到轉角市之後咧，好多時都係一期平過一期。我身後邊都唔例外。咁我身後邊呢一個咧就叫如一，係由華懋同埋港鐵合作發展嘅。佢喺2023年初咧就以折實平均尺價24,800幾蚊尺去開賣，但係1年之後隔離朗然峰咧就勁劈咗2成，尺價去到大約2萬蚊尺左右嘅啫。咁究竟而家如一收樓啦，佢嘅交樓質素係點呢？我哋都會同驗樓師上去睇下。呢兩個樓盤咧，港鐵都有份參與㗎。理應要佢哋首肯咧，先至可以咁樣劈價推售。點會諗到如一仲未入伙嘅時候，就已經令到買家接咗一支火棒呢？而最諷刺嘅係，一共分3期發展嘅如一，利用咗當時樓市稍為回暖嘅時機，喺賣樓手法上邊營造有買趁手嘅加價氣氛。先喺2023年3月推售景觀較為差嘅1B 期，首批平均尺價24,838蚊。其後推售1C 期，上調均價去到25,953蚊。2個月之後推售壓軸嘅1A 期，尺價上調超過7%，去到26,718蚊。綜合各期成交，如一平均嘅成交尺價已經高達28,394蚊，成交價介乎720萬去到5,180萬蚊。我哋抽中開箱嘅單位，正正就係最貴價嘅1A 期。驗樓業主用招標嘅方式購入1A 座一個中層 D 室，實用面積996尺嘅單位，總標價高達3,741萬啊！折實尺價去到37,563蚊，創出咗如一尺價嘅第7高紀錄。嗱，高價接貨係咪物有所值呢？等我哋一齊入屋睇下。我哋以前咧成日都話呢一個單位如果有一個大嘅玄關咧，係一個好浪費空間嘅事。不過而家放翻喺一個1000尺左右嘅豪宅入邊咧，我覺得呢個玄關又可以嘅。咁我哋度翻呢一個玄關咧，就大約45尺大到啦。如果你話用翻一個37,000幾蚊一尺嘅尺價嚟計咧，其實呢一度咧已經係165萬嘅啦。咁但係你話呢度係咪完全用唔到咧？又唔係嘅，因為咧第一佢可以揀開大門同埋即係客飯廳嗰個空間啦。第二就係發展商喺呢一個位咧，其實係有一個400毫米嘅凹位嘅。咁我諗都會預咗嗰個業主喺呢一度擺一個都可以一個到頂幾大嘅儲物櫃。咁下邊擺個鞋櫃，其實都綽綽有餘嘅。由玄關行過嚟咧，就自然係一個客飯廳嘅面積啦。咁呢一度咧，其實個闊度咧有成3.25米啦，個深咧就超過7米嘅。對於即係1000尺嘅豪宅嚟講，當然要有一個咁大嘅客飯廳去襯托翻佢啦。我哋計過個面積咧，大約係250尺啦。咁有幾大咧？其實可能而家市面坊間一啲納米盤咧，佢成個單位嘅面積咧都冇呢一個客飯廳咁大嘅。咁所以咧呢一個位咧近廚房嘅位咧，當然我諗係擺一個飯廳嘅位置啦，擺一張好大型嘅餐台咧都綽綽有餘嘅。咁我哋再行過嚟近窗邊呢個位，自然係客廳嘅位置啦。因為我哋見到兩邊咧都有電視掣位嘅。咁你電視機無論係擺喺邊一邊嘅牆身咧都冇問題。咁對面咧自然咧就係擺個梳化嘅位置啦。咁我哋其實啱啱驗過啦，咁驗樓師其實都未有發現一啲特別大嘅 defect 喺度啦。即係我哋喺牆身同埋喺個地板上邊咧都冇見到啲面帽紙嘅。其實佢嘅交樓手工咧都係幾好嘅。3,700幾萬嘅價值咧，我諗最主要咧都係前邊呢一道景觀啊！我哋而家出去露台嗰度睇下，我哋推開個減音屏啦，出到嚟露台嘅位置咧，我哋就見到呢度最值錢嘅地方啦，就係我哋可以喺呢個單位咧就可以睇到成個維港煙花景啊！咁喺如一入邊咧，其實最靚景觀咧就係呢一期，即係1A期如一天海嘅。咁基本上咧，靠近呢一個方向咧，佢都係安排咗4個單位，都係大單位咧，係望向呢一邊嘅。咁亦都係最值錢啦。咁我哋如果以身價計嘅話，我哋呢一度咧就係37,000幾蚊尺。咁如果你話去到頂樓差唔多咧，佢個身價咧已經係飛升去到4萬蚊度㗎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能會即係明白到點解個尺價嗰個差別咁大。即係啱啱開售嘅時候，可能佢個均價係24,000幾蚊尺啦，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度已經去到37,000幾蚊尺。咁我哋而家睇翻個景觀咧，其實係好開揚嘅，因為而家如一天海咧係喺住山坡上邊啦，咁所以望喺呢一度咧，除咗係望到正望呢一個尖沙咀景啦，
望到維港煙花徑啦，望到維港對岸啦，即係有埋會展啊，即係 IFC 嗰啲之外咧，左手邊呢一度咧，望出少少咧，都可以望到油塘嗰邊嘅海景嘅。而我哋再望過去過少少咧，就係必嘉坊系列，即係我哋上次咧去驗樓嗰度。不過嗰度咧就慘過呢度，呢度就喺個山坡上邊啦。嗰度咧其實就係俾個舊樓包圍住嘅，咁好大部分嘅單位咧都未必望到海景嘅。咁但係呢一個單位有好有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雖然望到維港景嘅，不過佢樓下咧，因為佢係一個紅隧出入口嘅一個主要嘅幹道啦，車來車往咧，其實我而家企喺呢一度咧，可能大家都聽到係有啲嘈嘅。再加上前邊咧係有一啲地盤施工緊，咁呢一度咧其實無可避免咧，又有噪音啦，又或者係有啲灰塵都會喺度嘅。呢一個單位咧，無論係即係露台門啦，或者係客房啊，或者係主人房嘅窗咧，都要加裝一啲減音屏嘅。翻嚟室內啦，咁呢一個客飯廳咧，佢嘅主要就靠呢個露台門打開咧嚟通風嘅。不過咧，戶主咧都可以選擇咧行過對面，即係近廚房個位，跟佢過嚟。就係呢一個位咧，打開工作平台嘅門咧，你就可以有一個對流效果。咁其實兩邊打開晒咧都幾扯風嘅。不過即係點解呢度會有一個工作平台咧？咁我相信呢一度都係一個即係越嚟越買少見少嘅職啦。因為大家都即係知道根據個指引改變之後咧，而家好多都係採用3合1平台嘅，即係露台啦、工作平台同埋冷氣機、散熱器平台咧，全部 combine 埋一齊，咁嗰個露台嘅面積就會大好多。咁呢度就係舊嘅指引咧，咁佢就會有一個工作平台咯。不過你睇下工作平台，我咁樣咧都已經頂晒手。咁要個工作平台嚟做咩咧？最主要咧就係因為發展商要賺盡埋個發水嗰個面積啦。咁我哋以前成日都話笑呢啲工作平台咧，就係一個類似吸煙平台嘅，即係戶主就係可以一個人企喺度喺度吸煙。你話晾衫咩？咁樣打開嗰道門咧，呢度已經佔咗好多位置㗎啦。咁你擺一個晾衫架，我都唔知擺到幾多件衫喺度。咁所以呢一個工作平台，暫時我諗都係除咗吸煙啦，跟住可能係對流風啦。咁其實對流風加隻窗都已經 OK 啦。咁究竟啲冷氣機、散熱器係擺喺邊度嘅咧？咁而家嗰啲新式3合1嗰啲露台咧，佢哋就會擺翻喺露台上邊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個舊式嘅指引咧，佢哋就會擺翻喺外牆上邊，你會見到有好多一部部嘅冷氣機咧，就喺個冷氣機平台上邊嘅。咁我左手邊呢一度啦，就係隔離單位嘅。不過我哋都發現到隔離單位咧嗰個冷氣機、散熱器嗰個掣咧就甩咗。咁其實佢哋都要即係發展商去跟進嘅。咁而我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正正係呢一個單位嘅冷氣機、散熱器嚟嘅。咁啱啱鐘 Sir咧亦都發現到有啲 defects 嘅。嗱，廚房外面咧有個冷氣台喺度嘅，咁啊當然一有冷氣台就要望下出面啲冷氣有啲咩問題啦，做得好唔好啦。咁而家望下咧，啱啱見到咧就出面底下嗰部冷氣咧，佢有條去水源喉，就駁翻個底盤駁落個去水喉度嘅。底盤嗰條喉甩咗，咁啊跌咗落嚟個冷氣台度。咁呢個咧都幾常見嘅，因為好多時咧裝好咗。咁啊，譬如有時洗外牆啊咁樣，你一開水窗咧，有機會噴甩咗佢嘅。咁依家呢條咧就甩咗啦。咁發現咗就得㗎啦。咁啊裝翻佢好簡單嘅事啫。不過咧，一係要出吊船，一係就擒出去做咯。咁就係有啲煩嘅。咁啊，但係駁翻就 O K 㗎啦。如果唔駁嘅話咧，但係你個冷氣底盤因為甩咗個喉啊嘛，咁你不停去滴水個冷氣台。個冷氣台啲水就會滴落街，咁當然呢個係唔合法啦嚇，咁所以咧一定要駁翻好條去水喉嘅。喺睇影片之前，先阻大家30秒嘅時間，講下最新嘅胡雪獨家優惠啊！我哋除咗原有嘅1 Degree 火險同埋家居保險獨家折扣之外咧，仲新增咗1 Degree 寵物保險嘅獨家75折保費優惠啊！或者會適合家中有毛孩嘅你㗎，大家快啲去到 info box 嘅指定連結睇下獨家優惠詳情啦！記得留意條款同埋細則啊！由工作平台行翻入嚟咧，我哋轉右呢一個位就係廚房嚟嘅。咁行到入嚟咧，其實即係個空間都好大啊！咁我哋見到呢一個 L 型嘅工作台面咧，備餐已經係唔成問題㗎啦，應該都好充足嘅空間㗎啦。咁啱啱驗樓師咧，其實佢哋都試過個來去水咧就合格嘅，冇漏水嘅。
咁我哋見到即係呢度嘅儲物空間都好充足啦。咁譬如話上邊吊櫃咧有好多嘅即係儲物櫃嘅。不過你話預喺抽油煙機上邊咧，你就唔好預有太多嘅空間可以擺嘢咯。咁以至乎下邊呢一欄咧都係一啲儲物櫃嚟嘅。咁我話工作台面充足咧，就係因為連我對面呢一個位咧都係一個小型嘅機仔啦。咁我諗戶主都可以喺上邊又有電掣喺度，可以擺啲家電喺度咯。咁下邊咧亦都係一啲儲物嘅空間。而嗰個雪櫃咧就挨門口嗰度擺嘅雙門雪櫃。而呢度附上嘅家電咧都係即係豪宅好常見嗰啲名牌嘅家電啦。上邊嘅爐頭咧有5個嘅，咁2個咧就係電磁爐頭啦，同埋3個明火爐頭嘅。咁下邊咧就有一個蒸焗爐喺呢一個位啦。隔離呢一度咧亦都係一個豪宅先見到嘅紅酒櫃嘅。咁要留意嘅係咧，呢度咧星盤底下呢個位置咧就收埋一個熱水爐嚟嘅。咁佢係供應成屋嘅熱水嘅。咁譬如話你喺主人套房入邊，你話要開熱水沖涼啦，咁條水管咧駁到咁長咧，你都要預等多幾秒咧，你先至會有熱水過嚟嘅。咁呢一個廚房就會連接住一個工人套房啦。咁我而家驟眼睇其實都叫做方正啦。咁起碼好過我哋以前驗過一啲咧，有啲 L 型嘅工人套房咧，你都唔知點擺床。咁呢一度就我諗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不過咧，鐘 Sir 就喺驗收呢一個玉屏門嘅時候咧，都對大家有少少提醒。咁大家咧記住要試一試佢有一個防水嘅效能啦。其實工人廁呢度好少問題嘅啫。咁我哋見到咧閂埋咗隻玉屏門之後咧，其實條膠邊有少少唔係好貼嘅，頂呢度咧就好貼啦，去到中間位置開始有啲嚟啦，底又貼翻嘅喎。咁好彩咧，佢係一個雙膠邊嘅設計嚟嘅。頭先我灑咗都幾耐水嘅，係得一下半下咧有少少水走咗出嚟。咁但係咧佢出咗嚟咧都係落翻下低響路軌嗰度入翻去，又冇話整到出面好濕咁樣。所以呢個問題真係完全唔嚴重嘅。因為我試水咧就攞個花灑追住隻門去四圍灑佢嘅啫，但係咧平時咧其實最多都只係攞個花灑沖涼，可能有啲水間唔中揈到過去咧，所以我唔擔心呢隻門會漏水漏到好犀利嘅。我哋以前成日都講啦，呢種咁嘅工人浴室嗰隻門咧，成日都有漏水嘅問題。咁好多時咧整嚟整去都仲漏水嘅，咁冇理由搞咁耐噶嘛。咁有冇啲辦法？譬如話，隻門真係整極都漏水漏到犀利，咁點算咧？其實都有啲好簡單嘅解決辦法嘅。譬如我哋喺入邊睇下，而家咧入邊門頂個空間都好大。其實我哋咧裝條肉簾棍，咁裝多塊肉簾，咁當你閂埋隻門嘅時候咧，肉簾拉埋佢遮住咗隻門，其實你就唔需要擔心嗰隻門會漏水出嚟，因為你塊肉簾會幫你擋晒個水。由廚房行翻出嚟咧，去到客飯廳中間呢個位置，咁經過呢一條長走廊咧，入邊就係睡房同埋廁所嚟嘅。咁我哋直入去主人套房嗰度睇下先。咁因為要食盡呢一道景觀啊，要做到廳房同向咧，3間睡房咧都要擺喺呢一個位置咧，一條長走廊，我諗都係無可避免嘅。咁入到嚟，我覺得個主人套房都真係幾大嘅，因為佢嗰個闊度咧係同客飯廳一模一樣，去到3.25米嘅。咁但係當然你話個深度咧就冇出邊7米幾咁長啦，呢度得4米幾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問我咧，喺呢一度放置一張即係 king size 嘅大床，做到3邊落床都冇難度啦。咁我諗呢一個位置就可以做到一個到頂嘅大型嘅衣櫃喺度嘅。咁呢一度景觀其實同客廳咧係一模一樣嘅，都可以望到一個維港嘅煙花景啦。不過略嫌咧，呢度同客飯廳一樣有一個減音屏啊。咁其實都幾阻礙傢俬嘅擺位嘅。不過如果你話條例要求嘅話，咁就冇辦法啦。同埋另一點咧，就係呢度開窗都幾麻煩。以呢一個即係主人房為例啦，佢係有2隻鎖喺呢一度嘅，我要雙手打開呢個鎖咧，再向前推咧，咁先至可以開到嘅。咁而呢個千秋窗開到嘅幅度都唔係好大。咁同埋咧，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佢閂同埋開咧係比較重嘅，比較吃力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對於一個比較可能矮小多少少嘅女士嚟講咧，可能會更加困難。我哋再去睇一睇個主人套廁啊。就咁感覺嚟講，我覺得個套廁唔算好大嘅。咁不過我見到佢都係用一啲類似酒店式咁嘅裝修啦。咁我哋見到好多石紋嘅飾面啊。咁而我後邊呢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型嘅鏡櫃啦，入邊有好多層架嘅。咁再加埋咧洗手盆咧，
下邊都係有一個大型嘅即係儲物櫃嘅。咁我諗擺潔具啊，擺其他即係個人清潔用品啊，都不成問題嘅。咁整體而言咧，呢個裝修咧同客廁咧，我覺得差唔多一模一樣嘅。個最大分別咧就係呢一個位。咁主人套廁咧就係有企缸加埋浴缸，而客廁咧就係得企缸嘅啫。同埋呢一度咧有一樣嘢咧都係值得一讚嘅，就係無論係主人套廁啦同埋客廁咧，佢都係光廁嚟嘅。咁呢一個喺而家時下嘅新盤係比較少見嘅。不過咧嚴老師喺啱啱咧試過啲來去水咧，兩邊都係合格嘅。只不過喺客廁咧，佢嗰個企缸嘅鋪磚上邊咧係有少少問題。啊，頭先見到啦，呢個淋浴間咧就都積水積得幾多下嘅。咁啊，而家等佢隔一排乾咁啲，我哋度一度佢睇下有究竟係咪真係唔夠斜先啊！啊，首先咧，頭先呢度冇積嘅地方咧，係真係斜翻去嗰邊嘅。但係當我哋擺把尺過嚟嘅時候咧，發覺咧接近去水位嗰邊咧，真係完全平晒，就真係冇乜斜度喎。而呢個位有積水嘅時候咧，我哋又睇下咧，拍翻把尺咧，其實真係嗰邊高啲，呢邊低啲嘅。所以咧，當呢度平咗，去唔到嗰邊而斜落嚟呢個位咧，所以咧啲水咧就會積咗喺呢個範圍嗰度啦。咁啊，你話係咪好嚴重咧？我又唔覺得話真係好嚴重嘅。你見我而家隔一排。可能再攞啲抽濕機咧，其實都會乾嘅。咁或者沖完涼，可能攞個玻璃刮，或者揾啲掃水咁，已經解決咗問題㗎啦。咁好介意嘅話咧，就只能夠拆咗個地磚去，重新做過個地磚嗰個斜度。咁工程係大嘅，同埋咧立亂拆地磚咧，有個唔好處咧，就係驚喐到個防水。嗱，其實喺標準上都有寫明咧地台去即係呢啲咁嘅斜度咧，係應該唔可以有倒波啦，即係唔可以倒斜啦，同埋唔可以有積水嘅。咁都可以話係真係挨咗落唔合格嗰邊嘅。至於客房呢，就夾喺客飯廳同埋主人套房之間，兩間客房嘅面積差唔多㗎，地氈面積各有62尺，比起一般新盤嘅客房大，因為同客飯廳望向同一個方位啊，所以兩間客房嘅玻璃窗前面突出100毫米都設有減音板。不過同客廳同埋主人房唔同，兩間客房嘅減音板背部咧都有膠片，究竟係咪安裝出錯呢？嗱，其實呢度咧，我見到有兩款唔同嘅隔音屏啦，就係兩間細房咧，就係呢隻有塊玻璃背面咧，呢度仲有塊有啲圓點嗰啲膠板啦，咁啊，但係咧廳同埋主人房嗰塊咧就冇喎，淨係得塊玻璃嘅啫。咁我問翻發展商啦，咁係咪裝漏咗啊？其實就唔係嘅，佢話翻俾我聽咧，其實跟足圖做係真係咁樣嘅。咁至於點解要咁樣咧？首先咧，個設計係咁樣啦。咁其實發展商嘅同事都解釋唔到俾我聽點解㗎啦。估計咧多一塊嘅膠片咧，嗰個吸音應該會好好多嘅，所以咧就可能向睡房嘅位置。咁你瞓覺嘅時候，如果你一開窗拉翻佢，咁啊隔聲好少少啦。咁但係我唯一唔理解嘅地方就係點解主人房冇咧？咁唔通主人唔使瞓覺嘅？咁啊，但係咧多呢塊嘢咧，你發覺咧，我哋望出去睇風景其實冇咁靚，冇咁清楚，就好似我哋搭巴士咧，佢塊玻璃都係咁嘅一點點咁。咁而廳露台趟門同埋主人房咧，可能佢係想嗰個景觀靚啲，你拉咗隔音屏睇出去啲嘢都靚啲、清啲。估計係咁樣啦，我都唔敢肯定。咁但係你問我點解要咁做咧？其實我真係唔理解嗱，因為我冇睇過其他單位啦。而根據佢哋俾我嘅資料咧，如果係兩房單位嘅咧，睡房都係呢種嚟嘅，廳咧應該都係冇膠片嗰隻嚟嘅。燕民全屋除咗啱啱葉老師提到嘅問題之外，單位裏邊部分牆身有少量污跡，少量瓷磚有空鼓，結果單位有95分，評級係 A。我哋將驗樓結果轉交發展商之一嘅華懋，回覆就話單位裏邊嘅執收事項，承建商已經即時作出跟進，並且已經完成所有執收事宜。至於點解睡房同埋主人房都採用咗唔同嘅減音屏，發展商就解釋，設計係基於提交俾環保署批准嘅最新噪音影響評估報告中所接受嘅測試案例，目的係喺減輕馬路嘅噪音影響。而呢啲測試案例都考慮咗房間嘅大細、窗戶配置，即係上掛或者係側掛窗，係咪有露台等等嘅因素，並且根據呢啲因素建議相應嘅內部燙板配置，
所以係會略有不同。如一咧就係屬於何文田站上蓋嘅2期，啱啱就喺新地豪宅天鑄隔離。港鐵喺2018年10月推出，由華懋中標，項目補地價金額係74億8600萬，但係港鐵嘅招標條款入邊列明要收取固定分紅2成半，發展商都要支付一筆入場費。全盤844個單位嘅如一，喺撇除2宗取消交易個案，暫時累計售出470伙，相當於全盤嘅6%，套現83億幾，亦都即係話咧賣出超過一半已經鎖定咗補地價嘅成本啦。連同園林在內，樓盤基座設置面積95000尺嘅會所，包括有游泳池啦、按摩池、健身室等等。不過驗樓嗰一日呢，發展商嘅職員就話會所仲未開放，所以我哋今次呢都無緣拍攝俾大家睇啦。不過據知呢，管理費都幾驚人㗎，每尺去到7個1，按次推算，以驗樓單位為例，戶主每月就要支付高達7072蚊嘅管理費，絕對係投資者需要注意嘅地方。如一嘅最大賣點唔係會所，而係佢嘅位置。雖然如一位處鐵路站上蓋，但係暫時由港鐵站月台前往如一都需要經過長隧道同埋一啲升降機，步程大約係要6分鐘左右。不過喺呢個情況，未來都可以改善。同黐住嘅朗然峰一樣，屋苑裏邊都有專屬嘅升降機直達何文田站，而如一嘅升降機口就喺閘機嘅位置。但係呢個通道暫時都仲未開放㗎。根據站內嘅圍板上面嘅描述，都要等到今年第2季先至會完成工程。如一嘅開箱片暫時先睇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咧想繼續睇下呢啲新盤開箱、1、2手揀樓攻略或者深度樓市調查報導咧，都可以訂閱我哋嘅胡說樓市 YouTube 頻道㗎。同埋咧，我哋都會有會員頻道嘅專屬內容，有啲 podcast 嘅足本版都淨係可以會員頻道先可以收睇㗎。大家咧記住多多支持啦。今日先傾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